中教授先。咁許教授咧係多倫多大學醫學院分子遺傳學系國際夥伴計劃嘅教授同埋副主任，發育及個細胞生物學項目資深研究員及系主任，加拿大多倫多病童醫院研究院國際夥伴計劃主任，香港大學客座生物科生物化學系教授，上海生物化學與細胞生物學研究所導師。喺2000年，許教授獲得加拿大安大略政府頒發嘅 Premier Research Excellence Award 及加拿大國家癌症研究所頒發 Terry Fox Young Investigator Award。許教授嘅研究利用小鼠嘅模型，研究中樞神經系統、心臟、四肢及皮膚嘅胚胎發育。嗱，我諗聽完晒咧，我都真係啦，大家點解有啲咁樣嘅反應嘅？大家點解咁樣笑？實在太深啦，係咪啊？對於我哋嚟講，咁咧我哋今日咧就有請咧許教授為我哋深入淺出嚇呢一個咧食物同埋健康，好唔好？咁我哋俾掌聲許教授。係 ，OK。多謝各位嚇嚟到，落雨都嚟到。咁咧就我首先咧要講咧就你頭先聽介紹我嗰時咧講到我做啲嘢係完全關食物同食物係無關咁樣啦。咁啊其實咧就我對食物嘅即係唔係話研究啦，即係我會俾多啲心機去睇咧，其實都係唔係變嘅微生物啦。咁我呢個圖咧其實係我就係想講咧就係。大腸啊，同埋咧胸腸同回腸咧，都係好多細菌喺度嘅。而咧，我哋嘅腸道嘅細菌咧，我諗你哋喺睇電視廣告咧，都會講好多就係probiotics 啊，嗰啲細菌啊，對我哋嘅身體嘅影響好大。我當然又講少少歷史。喺1977年咧，美國嘅參議院咧就有一個特別嘅。委員會就係專上去咧，就係睇營養同埋所謂營養同埋人類需要嘅專責小組。咁咧，佢呢個咧就係紅色同埋綠色，你哋睇到咧，紅色咧就話唔好食咁多飽和脂肪，唔好食咁多肥嘅，唔好食咁多膽固醇，唔好食咁多糖，唔好食咁多紅肉，唔好食咁多鹽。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叫你食多啲穀類啊、碳水化合物啊，食多啲生果菜。食多啲不飽和嘅脂肪，同埋食多啲雞啊或者魚啊呢啲。咁我自己咧相信咧，即係呢一個 report 咧，呢個報告咧嘅影響咧，可能比原子彈嘅影響對人類更加厲害。點解咧？因為咧1977年之後咧就有咗呢一個所謂嘅食物金字塔啦。食物金字塔咧。呢個係美國政府出嘅食物金字塔，而呢一個咧就係香港食物環境衞生署嘅。咁通常咧就我嘅認識咧就係通常美國咧就出咗呢個咧就5年10年之後咧，香港咧就會用嗰個 pyramid 嘅嗰個金字塔。唔同嘅地方咧，你只見到咧就啲 icon 唔同啊，有啲係中國化咗少少，但係全部一樣嘅。佢講咧就係點樣咧？最底咧你應該食多啲，就係即係碳水化合物啦。跟住咧就食生果食菜，咁啊最緊要咧就唔好食咁多脂肪。而咧即係呢個唔理係美國或者係香港或者其他好多地方都係用呢一個金字塔嘅。咁啊呢個咧就其實1977年咧佢做咗一個咁小心嘅報告咧，希望就想幫人類啦。咁呢個後果係點樣咧？呢個就係個後果啦。咁我而家呢個咧係美國嘅數據，因為咧我諗係因為美國咧係可以咧，即係因為佢嗰陣時點樣咧，就係糖尿病咧係增加咗241%，而咧脂肥咧係增加咗超過1倍以上，1倍半以上。咁啊，你如果見到咧，其實咧佢好多我哋成日都講話，我哋而家現代人肥啊，點解咧？我哋唔喐啊，冇做 exercise 啊。呢啲咁即係冇做運動啊！其實咧，你而家見到咧，如果喺美國嚟講咧，其實咧常做運動嗰啲人咧係多咗嘅。雖然咧啲人係睇電視啊，即係可能都係多咗，可能啲電視節目好咗啦，所以多咗人睇電視啦。咁啊，但係你見到咧糖好多啦，
咁我第一陣會就翻嚟咧去講呢個所謂高果糖漿呢一個問題，呢個係其實係一個最大嘅問題之一。咁啊，呢個就係即係頭先我已經講咗個 number， 但係你睇過呢個 graph 咧，你就知道咧喺1973年嗰時咧，只不過係2%，係2%咧，美國嘅人口係有糖尿病，但係而家已經係8%。如果咧我冇去睇中國個數據好清楚，但係咧最近我睇報紙咧睇一啲報告咧就講中國已經係接近10%啦。即係呢個咧唔係一個美國嘅 number， 呢個係即係其實係好近我哋嘅。其實香港我唔知道個百分比係幾多啦。咁就話咧已經好多人咧係有糖尿病咧喺美國，而咧仲有咧其實超過1/3嘅美國人咧係已經有輕微嘅所謂糖尿病嘅趨向。咁啊，肥胖係仲犀利喎！你哋如果去美國嘅旅行咧，你會覺得咧就尤其即係美國南部咧，你就發覺咧即係冇乜位過，好多時都好逼咁樣。因為啲人咧就比較大件啲，就即係比較大咗好多 size 咁樣，已經係1/3人。而家你睇下，根本咧即係都好恐怖嘅，因為美國我諗係340個 million， 即係咁多嘅人啦，3億4千萬。咁啊，已經你諗下，已經係有1億幾人咧係巨大無比㗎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嗰個趨勢，就係爭咗40年，由40年前只係得15%，我唔係話15% 係正常啊。但係15% 升到做34%，喺40年咧係一個非常之嚴重嘅一個問題。其實係咩原因咧？咁頭先我講咗其實兩樣嘢咧，就係所謂肥胖啦、中央肥胖啦，同埋高血糖。其實咧，如果我哋將所有而家我哋睇醫學嗰啲數據咧，我哋會知道睇埋高血壓啦、高甘油三酯，你哋識啦，高油三酯。我其實唔知嘅，我係最近先知嘅。咁咧就同埋高嘅所謂嘅即係呢個 HDL， 呢個咧就係所謂低嘅 HDL， 即係話一個所謂你哋講嘅好嘅膽固醇啦。呢啲如果你一有呢幾個情況加埋咧，我哋通常咧就會叫做新陳代謝嘅綜合症，就 metabolic syndrome。咁點解呢個我要講開呢樣嘢咧？就係我哋而家現代人嘅大部分嘅所謂嘅慢性病咧，包括癌症啊、老人痴呆症啊、痴肥嘅糖尿病、中風啊、心臟病咧，全部咧其實嘅起因咧都係由於新陳代謝症導致嘅。咁呢個我想你知道嘅一個，你或者唔係個個人都知，但係呢個其實就係因為有新陳代謝嗰個問題喺度，所以咧呢啲病咧就會滋生出嚟。而咧其實都好恐怖下嘅，紅色嗰啲就全部死嘅，即係話咧每年咧喺美國咧喺死亡證嗰度寫咧就係有即係有大概13萬人死於中風啊，差唔多58萬人死於癌症，66萬人死因心臟病，跟住就有好多老人痴呆症嘅人死咗啦。但係老人痴呆症死咧，通常咧都係即係唔係咁報得咁高嘅。其實呢度咧，我想講咧係其實超過係130萬人咧係死於呢種嘅慢性嘅病。咁咁我其實想講咧，嗰個金字塔咧，其實做出嚟咧，希望咧係幫啲人食得健康啲嘅，希望啲人咧係會健康啲嘅。但係咧，好似1977年搞出嚟嘅嘢咧，好似搞出好大件事出嚟喎。因為咧，你諗下，越食咧就越病，越食咧就越嚴重，啲人越唔健康。咁啊，我諗咧就大家都要諗下，呢個金字塔係咪錯咗咧？係咪即係有咩問題咧？咁我就而家講第二個 point 啦，就係如果咧你見到呢啲嘅嘢嘅話咧，平時咧你會有啲有咩嘅感覺咧？第一個通常好常講咧就係，哇！你食咁肥，你死梗啊！你一定會血管硬化，一定會有心臟病，你唔好彩你中埋風添。咁啊，所以咧我就想講下咩叫做血管硬化同埋即係同埋佢心臟病嘅關係啦。咁如果你睇咧呢個咧，我係喺其實美國嘅國家研究NIH 嘅所謂嘅心臟肺同埋血嘅科學研究所嗰度咧攞出嚟嘅圖，你可以上去 website 嗰度睇嘅。佢咧就話咧正常咁啊，你一條血管啲血梗係流喺呢度咁樣穿過啦嚇。
如果咧係有問題嘅時候咧，就係嗰啲嘢有啲嘢咧就積咗喺個血管嘅內牆。咁啊，如果血管內牆咪嗰個好似塞車咁啊，越嚟越塞咁啊有時咧嗰個血壓咧就飆 up 咗啦，咁啊就會唔好彩咧就會爆血管。爆血管啊就係由於個動脈咧就硬咗，跟住咧爆血管咁喺個心嗰度就變咗心臟病啦。咁啊呢個咧就係所謂動脈硬化同埋心臟病。而咧你就再睇埋佢個 web 即係嗰個 web page 咧，佢哋咁樣講，佢話膽固醇咧，其實佢想講咧就係膽固醇係導致動脈硬化同埋咧心臟病嘅危險因素。點解咁講咧？佢咁講話，佢話 LDL 嘅 cholesterol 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好壞嘅膽固醇。如果越高嘅話咧，就越容易有心臟病。如果你越高 HDL cholesterol 呢個就係我哋平時講嘅好嘅膽固醇咧，你就越少機會咧有心臟病。我又想講咧，呢個係真定假嘅咧？呢個咧我就係即係呢個係 question。跟住咧，我希望你自己咧等一陣咧去決定呢個係真定係假啦。咁我就會即係首先講歷史，跟住就講少少所謂嘅醫學嘅報告啦。跟住咧希望再俾啲即係生物學上去點樣睇呢件事咧，你就會明白呢樣嘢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問題。其實飽和嘅脂肪導致心臟病咧，係唔係一個真正科學上已經係證明到嘅樣嘢，只不過係一個我哋叫做 hypothesis， 係一個假設。即係嗰個假設嘅原因其實咧就係已經係差唔多喺50、60年代先開始有嘅。而之前50、60年代咧，啲人咧食好多肥嘢嘅，從來咧冇人擔心食肥嘢嘅。但咧有一個科學家叫做 Ancel Keys。咁咧，佢咧就話食物咧係會影響心臟嘅。點解咧？佢嗰陣時嘅 hypothesis 咧係咁樣講下咧。如果食得太多脂肪喺個食物嗰度咧，就會導致心臟病。咁佢個根據係咩嘢咧？就係其實咧就係喺差唔多100年前咧，俄羅斯咧有一個科學家咧就做咗個實驗，佢咧就俾白兔咧一啲嘅提煉咗嘅膽固醇，跟住咧之後咧發覺咧嗰個白兔咧就好病啦。咁啊，佢當佢解剖咗啲白兔嘅時候咧，發覺咧啲白兔咧有啲症狀咧就好似人類嘅血管硬化，所以咧呢個咧就嗰陣時咧佢就膽固醇咧食得太多啊，個血嘅所謂嘅血嘅膽固醇太高咧，就會導致血管硬化。呢個一個即係佢哋做咗個實驗咧，就即係咁樣講。咁啊，呢個 Ancel Keys 呢一個美國科學家咧，係大概喺50年代至到即係70年咧，佢咧就即係做咗一連串嘅唔係實驗，只不過一個去攞咗啲唔同嘅數據啦。佢去唔同嘅國家，包括美國啊、意大利啊、希臘啊、日本啊，攞咗啲數據，咁佢就比較咧就係你食幾多脂肪，你有幾高嘅心臟病率。咁咧佢嗰陣時用呢7個國家嘅數據咧，佢咧就話啦，如果你食得多飽和脂肪咧多咧，你咧就間接咧就會影響到你有心臟病。呢個咧就係佢喺呢個所謂 7 country studies 喺嘅時候，佢咁樣講。但係咧，你如果你讀埋我跟住下邊嗰句咧，就係佢喺1952年咧，佢喺另外一份報告，佢都講得好清楚咗話咧，食物當中嘅膽固醇咧係對人類嘅血管硬化係唔重要嘅。如果你明白咧，嗰個意思就係咧，其實你可以無論你食多食少食物當中嘅膽固醇咧，係唔會影響你個血管硬化嘅全部，完全係兩件事。咁啊，跟住咧，佢咧其實佢係幾長命嘅，佢成100歲先死嘅。咁啊，喺佢90幾歲嗰時咧，佢講咗另外一句説話咧，就係即係令好多人都好激氣嘅。咁咧佢話咧，其實咧係從來咧都係冇一個即係 connection 咧 between 即係喺血裏邊嘅膽固醇同埋食物嘅膽固醇係冇關係嘅。我哋一早就知嘅，佢話。而咧膽固醇咧喺個食物當中嘅膽固醇咧係唔緊要嘅，除非你一隻雞或者係你一隻白兔。點解咧？因為雞同埋白兔咧，佢哋嘅遺傳因子咧，同埋佢哋食物咧都唔係食肉嘅。所以咧，如果你
俾好多膽固醇去咧，佢哋根本身體咧係唔會接受到呢啲膽固醇，所以咧佢哋一定有啲好唔正常嘅症狀。其實咧有樣嘢好多人都唔講咧，就係咧其實如果你餵其他動物啦，好似老鼠啊呢啲咧好多膽固醇咧，佢係完全冇血管硬化嘅。即係咧其實咧，好似佢咁講第一句咧就係咧喺1952年佢都講話。食物當中嘅膽固醇係唔會影響人類嘅血管硬化，但係咧，我哋到今日咧諗食脂肪多或者膽固醇高咧，令到我哋有血管硬化同埋心臟病咧，係完全係由於呢一個嘅講法。咁我繼續講俾你聽，咩係叫做膽固醇？邊個知道咩叫做膽固醇？唔好嘢嚟㗎，肯定係咪？但係咧，我好彩咧，我又係讀生物化學嘅，所以咧就。我都知道多少少咩叫做膽固醇。如果你見到咧，呢個咧就係我哋每一個細胞都有細胞膜啦，喺外邊有細胞膜，成個細胞裏邊都好多膜，都係差唔多咁樣，有少少唔同啦。其實咧，我哋嘅身體裏邊咧有20%嘅，即係細胞膜裏邊嘅20%咧係膽固醇嚟嘅。如果咧我哋冇膽固醇咧，我哋根本係冇辦法做細胞膜，同埋我哋冇辦法做細胞。呢個第一個 point 我。即係希望你知道咧，膽固醇係好嘅。第二樣嘢咧，我哋其實身體裏邊咧係需要好多，即係我哋個膽固醇咧係用嚟做好多，即係好緊要嘅嘢。嗱，頭先我講呢個膽固醇嘅膜咧係結構上咧，即係好似你起埲牆，你要嗰個膽固醇係一個磚嚟嘅。你冇咗嚿磚，你點起牆咧？你完全細胞係冇得即係存在嘅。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用膽固醇咧係製造好多即係。所謂類固醇嘅激素，例如男女嘅性荷爾蒙，都係膽固醇走出嚟嘅。同埋咧維他命 D， 我諗啊，你哋如果好緊張骨啊，如果你覺得心情唔係好開心啊，其實通常心情唔即係你個 mood 唔係好高咧，就係因為你唔夠維他命 D， 所以你照下太陽啊，佢咧就將膽固醇咧就轉咗做維他命 D， 咁你就開心啲㗎。所以咧得閒咧就唔好咁怕曬黑，即係應該走出去曬下。咁咧就膽固醇咧，首先你記得就係好嘅，因為咧每個細胞都需要膽固醇。你有啲細胞係更加需要多啲膽固醇，例如你頭上面嗰個腦嘅細胞咧，其實大部分都係即係膜嚟嘅，因為好多膽固醇喺度嘅。我哋嘅頭，我哋嘅腦咧，只不過係我哋嘅身體嘅重量嘅2.5%，但係咧。我哋個腦咧係佔咗我哋身體20%嘅膽固醇，即係話咧係最膽固醇高咧就喺我哋個腦嗰度。所以咧，如果我哋唔夠膽固醇咧，我哋咧個腦就好大問題嘅。咁又要即係講少少即係啲生理學呢嘅嘢啦。咁我其實成日想你記得咧，就係膽固醇因為咁緊要啦，身體咧就又做咗好多嘅。用咗好多方法去令到膽固醇咧個水平係正常嘅。例如咧點咧？有幾多係合成啦？我哋身體係識得做嘅。我哋個肝咧係識得做膽固醇嘅。我哋條腸咧係會吸收膽固醇。如果你唔吸收咧，我哋咧就會排泄咗出去嘅。咁咧其實咧呢一個嘅過程咧係好複雜嘅。即係咧今日我唔會講好多，但係我淨係想講咧就係。我哋身體裏邊做嘅膽固醇係超過80% of 我哋即係血裏邊嘅膽固醇，而咧我哋食翻嚟嘅咧係少過20%，而咧我哋食物當中嘅膽固醇咧係好緊要嘅，因為咧其實大部分我哋食物當中嘅膽固醇咧都吸收唔到嘅，會走翻出嚟嘅，全部都去晒洗手間嘅，因為我哋係食好少嘅啫。你係吸收得好少，因為係吸收唔得好多。但係咧嗰個步驟咧，嗰個吸收嘅步驟好緊要，因為咧如果我哋食物裏邊咧唔夠膽固醇咧，我哋身體咧就會 send 一個 signal 俾我哋個腦咧，話我哋食得唔夠膽固醇，咁佢哋會話做多啲膽固醇，或者我哋如果食夠咧，我哋條腸咧就會決定咗，哦，我應該唔需要吸咁多，或者我應該去放多啲出嚟。即係呢個係一個好複雜嘅一個嘅一個 process， 而咧個人都係好多，因為好多嘅遺傳因子會參與啦，所以咧有好多遺傳喺呢一方面，所以有啲人咧就天生就做多啲膽固醇，但係咧佢咧就唔吸咁多嘅，所以咧大部分都冇問題屙晒出嚟。
有啲咧就其實唔係好夠膽固醇，但咧就吸得多啲。但係咧，所以咧就食物同埋我哋自己身體做咧，其實係一個好有即係協調嘅。我哋身體係其實係好厲害，有好即係好多所謂即係自己控調我哋自己嘅。咁我講咗呢樣嘢咧，就希望你知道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係要食膽固醇先可以咧所謂 fine tune， 我哋可以即係協調我哋自己身體點樣吸收啊，點樣製造啊膽固醇。咁啊呢個係其中一個部分，所以因為係咁緊要，所以我哋係好多嘢係 make sure 我哋係自己係夠膽固醇。而咧當然啦，因為頭先啊我講 Ancel Keys 做咗咁 make 咗個即係講咗嗰個假設假想之後咧，佢咧就有好多即係美國政府咧就證明咗想做實驗啦，或者做即係一啲關於人類嘅研究咧，去證明咧其實佢哋俾好多錢出嚟咧，想證明咧食得多肥嘢咧對人嘅健康係唔好嘅。咁啊有好多 paper 已經出咗㗎，我只係咧俾兩個report， 即係兩個即係大啲嘅報告講出嚟。第一個咧就係喺麻省嘅一個地方叫做 Framingham。你如果有時間，你哋自己可以上網抄咧，你就知道咧我冇講大話嘅。喺1948年咧，佢開始咧，佢已經咧就喺呢個細嘅城市裏邊咧，佢咧就將每一個人嘅即係健康啊，所有啲數據咧留晒喺度。所以咧好好咧，因為佢所有人啊嗰啲血幾多咩嘅 number 全部有晒，食咩嘢咧佢咧就登記晒㗎啦。所以咧我哋咧就其實喺過去嗰幾十年咧已經係去睇下係咪啲人食得多肥嘅嘢咧就多啲心臟病咧。咁咧呢一個報告咧喺1992年已經做咗出嚟嘅。呢位先生咧佢咧就係其實係即係主管呢一個所謂嘅 Framingham Heart Study 嘅 director 啦。咁佢咧就講啦，你越食得多肥飽和脂肪，你越食得多膽固醇咧，你嘅其實咧你個身體嘅血蛋白嘅膽固醇係越低，而咧嗰啲人係越 physically active， 即係最健康嘅。其實一早已經知道㗎啦，超過20年前咧，我哋已經知道咧，其實食膽固醇啊、食飽和脂肪咧係冇影響嗰個人個健康嘅。而咧另外一個咧就係唔順氣啊嘛，即係美國政府又咁咧，因為叫咗人嚟咧要咁樣食咧，做咗 negative data 出嚟咧就唔得啦。咁啊，所以咧就俾多啲錢，跟住咧就有另外一個 study 叫做 Women's Health Initiative， 呢個咧係美國政府資助最大嘅一個 study， 係700個 million， 即係咧7億嘅美元嘅一個 study， 係做呢個即係 focus on 女性嘅。咁喺呢個 report 度咧，我淨係即係舉一個 report， 其實好多 report 喺2006年至到現在咧係出咗差唔多超過10個 report。咁咧其實呢度咧就想講佢咧就係想俾啲人咧食啲所謂健康啲嘢，就例如咧就少啲脂肪啦，多啲菜啊，多啲生果啊，多啲穀物啊呢啲嘅咧。咁佢做完實驗嘅報告咧，因為冇辦法，佢呢個報告寫呢個研究，即係寫呢個關嗰時咧，就想證明食得肥咧就令到你冇咁健康㗎，所以佢只可以咧咁樣講就係咧，你食少啲肥咧，冇減少你心臟病啊或者係中風嘅機會。其實咧，如果你識睇報告咧，就知道咧，其實倒翻轉頭嘅，應該咧就係你越食得肥嘅嘢咧，就越健康；你越食得少肥咧，你就越多病。但你如果有興趣，你可以睇翻，我可以俾個 PowerPoint 你哋咧，你哋自己去抄咧，你就會知道咧，呢個咧係好驚人㗎。咁咧，我倒翻轉頭就講啦，呢個咧就係咧，佢其實就係想證明咧，食得肥嘅嘢係唔好嘅，但係做唔到。其實相反係好嘅。跟住咧，我就係舉兩個報告，又係好多，尤其近5年咧，好多呢啲報告。其實咧，飽和脂肪同埋膽固醇咧，都係對我哋有益嘅，尤其係對我哋嘅腦嘅功能。我而家咧舉兩個報告啦，係比較近期啲啦。第一個咧就係關於柏金遜症嘅。咁咧，佢做咗好多人咧，佢發覺一樣嘢就係咧，你嗰啲人咧越高血嘅膽固醇咧，就越少機會有柏金遜症，而咧佢就係同埋有個所謂嘅 dosage dependence 嘅 effect， 就即係話咧越高就越好，即係越高咧就越少機會。
越即係低咧，仲個機會多啲。而咧佢有中間嗰啲數據咧，就證明好差唔多好似一條直線咁樣。呢個佢哋即係喺個報告裏邊咁樣講。第二樣嘢咧就我諗大家都好想知道關於即係老人痴呆症或者痴呆症呢個咧又都亦講咗，但你見到紅色同埋藍色，我係專登係咁樣highlight 出嚟咧，就係老人痴呆症咧係會多咗嘅。如果係你食多咗碳水化合物，係低咗嘅。如果你係食多咗脂肪，其實咧根本咧而家最近咧我諗好多人你哋或者都有好多人咧都聽過要食多啲肥啲嘢，或者食啲椰子油。我都會講多啲關於呢樣嘢，係對我哋嘅腦好緊要。你記得咧，我哋嘅腦係20% 係膽固醇嚟嘅，即係我哋身體裏邊嘅20% 膽固醇全部咧走咗去嗰2.5% 嘅重量嘅腦嗰度，係即係比其他嘅細胞啊嘅 tissue 咧係多8倍咁多嘅。咁其實我想講俾你聽，問題咧就唔係膽固醇，膽固醇咧從來冇唔好嘅。其實咧，如果你個醫生講哦，你有高嘅好膽固醇啊，同埋低嘅膽固醇咧，其實佢唔知佢明唔明白啦。如果佢明白嘅話咧，其實佢想講咧就係其實就係嗰個脂蛋白。其實咧膽固醇同埋脂蛋白係一齊嘅。我哋身體咧就唔可以運個膽固醇喺經過啲血嘅，因為咧水溝油唔得噶嘛。所以咧，佢咧就用蛋白咧係黐住嗰個油，而咧就個血嘅所謂嘅脂肪蛋白咧係將嗰個脂肪啦，或者係膽固醇咧係由個肝運去個腦，或者由個其他身體度運去個肝嗰度咧排泄出去。而咧呢個咧又係喺五年前咧有一個好大嘅報告，係做咗52個國家。嗰個結論咧係點樣咧？喺所有嘅族裔，男女，我哋去都揾到咧，就係所謂 A 鋪，即係脂蛋白 B 同埋 A 嘅比率咧，其實咧係最容易去 predict 邊個人有即係心臟病啊，或者係嗰啲嘅。而咧就 total over HDL， 你如果你驗血啊，驗血嘅膽固醇咧，就係你就係通常就會 check 呢個 total cholesterol over HDL cholesterol。呢個係除非你俾好多錢去做啲特別嘅 test 咧，如果唔係咧，你係全部淨係做呢兩樣嘢嘅啫，冇人會再多嘅。咁啊，我問過幾個醫生朋友，佢唔知道多過呢一個嘅數據，所以我知道咧，佢哋係唔知道嘅。因為我少過30年前，我都有教少少嘅醫學生啦。咁啊，我而家都有好多醫生嘅同事，咁我都知道，即係有啲佢好識，但係咧呢啲佢係唔知道嘅好多。點解我講 A and B 咧？你